podcast， 歡迎收睇我嘅 YouTube channel。已經嚟到紐西蘭皇后鎮啦。頭先呢就揸咗車啦，過嚟呢一個 Airbnb 嘅住宿，見到雪山啊！突然間開箱下，因為睇下呢個無敵風景，面就係雪山，跟住咧嗰度有個湖啦，跟住咧再睇下呢一個 Airbnb 後面呢度睇下。背景就係雪山啦，呢度有個陽台位可以坐低，間房啦，有張雙人床啦，就有個張台啦。哇！呢一個位超正，呢一個咁樣可以坐喺度，聽朝就可以睇到雪景。呢度有個迷你衣櫃，仲有一個迷你嘅水吧位，咁就冇廚房嘅，但係佢有個雪櫃啦，都有廚房嘢喎，唔知點解有啲餐具又倒咗砧板咯。有個多士爐，即係可以整啲簡單嘅麵包、杯咖啡咁樣。可能聽日可以食個好簡單嘅早餐。呢度係廁所，廁所係咁樣，塊鏡、洗手盤，哇，好乾淨，黐線超乾淨。呢個就係沖涼位。而家咧就會出發去 City Tun 嗰度啦，咁就會食佢呢度最出名個 burger 啦，跟住仲有間雪糕店 Anita 一定要食嘅。跟住咧再 book 咗一間冰屋，就有個冰屋嘅體驗，入面係一個吧嚟嘅，可以包一杯 cocktail 嘅。呢度出緊嚟嗰陣咧，個風景係真係超靚，一直喺度睇緊啲雪山嘅風景。咁皇后鎮 City 啦，呢個 City 咧附近咧就已經有個湖超靚，後面就係雪山，跟住草地，好靚啊呢度！而家就嚟到呢一間好出名嘅 Fred Burger， 排晒隊嗌佢最出名嗰個signature個 burger 啦，再嗌一個批嘅。頭先咧就去咗排半個鐘咧，嗌咗佢做最 classic 嗰個 Fred Burger， 咁就加咗 cheddar cheese。其實佢都幾大個，係佢好似100蚊港紙左右啦，我覺得幾足料喎，同埋佢真係超多人咯。牛肉漢堡我覺得都烤得幾香，但個包咧其實都幾好食，可以多啲醬啦。佢個牛肉係真係幾香，限到味真係幾香，我覺得 OK 喎呢個。跟住嗌咗佢薯條，咁跟住咧佢呢個配呢個 wasabi 嘅 mayonnaise 試下先，幾好食喎，好似食壽司味咁樣，壽司 wasabi 醬。跟住啦，去咗佢隔離 burger 隔離有個 bakery， 咁佢有其他嗰啲 pastry 啦，仲有批賣嘅，所以就買咗佢最 classic 嗰個 flat pie 啦，咁就係牛肉批嚟嘅，所以試下呢個牛肉批先。幾 juicy 喎呢個，好食。呢個批我幾中意喎，不過幾 surprise， 因為咧我唔係一個中意食批嘅人，但係佢呢個真係幾 juicy， 佢好似啲沙爹牛肉味。而家嚟咗 ice bar 啦，我 book 咗5點嘅 tour 啦，40蚊紐西蘭幣一個人，就會包一個 jacket 啦，佢送咗個手套啦，同埋可以有免費一杯嘅 cocktail 嘅。ice bar。手僵晒，呢個係一個回收安冰杯，抌入去。而家嚟到 Queensland 其中一間好出名嘅雪糕店就係 Anita， 佢喺南車站嗰度，所以要一路喺 Queensland 嗰度咁市中心咁一路行上嚟。入面個裝潢係超靚，而家有冇睇下先？Can I get the cream brulee pistachio puff roll and the strawberry mascarpone? Yeah, half. Thank you. 試下佢個 pistachio 先，佢個杯係勁細，跟住係不到出晒街，幾特別，有少少似白朱古力嗰隻甜味，我覺得有啲太甜。我士多啤梨 OK， 士多啤梨好似士多啤梨奶嗰陣。
早晨，今日係第二朝嘅朝頭早喺紐西蘭，有個天氣係超好超藍，因為琴日落咗成日雨。跟住咧，今朝一起身咧，見到後面係雪山嘅風景，出面個風景。而家出面嘅溫度係3度，跟住今日最高氣溫係6度。你睇下後面個風景，呢個就係我房望出嚟嗰個風景，後面係雪山啊。跟住呢度，哇，其實呢度重咧，呢度好似咧瑞士阿爾卑斯山。你睇呢度係成個山脈，跟住都係雪山。而家就喺呢個 field 度沖咖啡，我同佢有樣好白痴嘅，我竟然唔記得帶 hand grinder，我就臨時喺機場咧買咗包聖亞利嘅咖啡豆啦，就叫佢幫我磨埋。其實我帶咗超多咖啡豆，我冇帶 grinder 同埋 scale 咯，所以而家咧唯有憑感覺沖咖啡。佢呢度係個住宿提供嘅一個絕拍，佢有個手沖嘅 kettle， 咁就可以成日喺度沖。買咗呢隻 Kenya， 個 feel 真係好正啊！望住雪山沖咖啡。哇！而家可以望住個風景飲咖啡，好正啊！整好咗早餐啦，做麵包、牛油果、三文魚，沖咗杯奶茶。Great yoga， 望住呢個風景食嘢，終於嘆翻杯奶茶。係我住宿出面嗰個景，呢度好似瑞士，黐線，好靚啊！而家咧就揸車會去嗰個 Greenock 嗰個鎮仔嗰度，咁嗰度咧會有幾個湖，由 Queenstown 嗰度揸過去啦，1個鐘啦，沿途都係呢一個湖嘅風景。真係超靚，見到個湖，跟住後面就係雪山，沿途呢1個鐘都喺度享受緊風景。到咗呢個 Greenock 啊，呢度咧有條長堤咁樣可以行去嗰度。你睇下呢度好靚啊，仙境咁靚啊！新河勁多綿羊啊，路經咗呢一個綿羊場，超多喺我後面一紮，佢哋仲喺度飲緊水啊！周圍都見到雪沙，哇！雪沙加湖呢個景真係簡直無敵啊，好靚！嗌咗個熱朱古力，琴日見到佢呢個 hot chocolate 喺個煲嗰度分出嚟啦，已經好想試。佢呢個係 Belgian hot chocolate， 佢係真係直情溶咗嗰啲朱古力醬，好濃郁啊，超正喎！好似真係飲緊朱古力醬，超正！佢係勁濃，佢係勁朱古力味。跟住再去咗琴日同一間都係 Fred 嘅 Hot Belly， 係。琴日嗰個 signature 係真係好食啲，呢個都好正。而家咧就去咗呢個 farm tour， 我哋會坐船去對岸。而家咧就係3點，佢就俾咗個船飛我哋。我哋估唔到係拉士頓船，即係山船。幾好靚。Behind you, that's where you're going to have your afternoon tea. Start with them because we can't feed them by hand, so we'll give them the rest of that and then we'll head on up. White and peaches here in the orange. Okay, now they don't stand up, and they'll do it to the point of injuring their own face. Okay, guys, is because this is the drying pen. Don't worry, I have plenty more than just 4 sheep. These are just in here so that we can make sure that they're ready for shearing. That's because they don't like you. Okay. It's not a place to go.
個農場動物係呢個 Highland 嘅 cow 嘅高地牛，佢係好遠上面嗰度。而家等緊佢落嚟，咁我哋可以餵佢食嘢。啲牛脷好長，直接奶咯，佢係手上嘅零食啦。呢度有啲山羊，有公同埋有乸嗰一隻。小羊，小羊羊。試下餵佢。個動物係有草泥馬喇嘛喺度㗎。哇！呢個好靚啊！佢成個 farm 咧係包咗呢一個道啦，即係一路行都係呢個 farm 咯，真係好靚啊！即係本身覺得瑞士係靚啲，但係我覺得呢一度咧有埋動物同埋雪山睇，即係草原睇，覺得呢一度都好似正過瑞士啊！呢係高地牛嘅 BB。同我喺度爭食3隻咯。而家咧就係包 afternoon tea 嘅時間，估唔到咧佢竟然有點心，我凍到快個鼻孔上。佢有點心，睇下佢咩嘢食先。有三文治，仲有啲 mini tart scone，仲有啲蛋糕，好多蛋糕，之前好多嘢食喎。點心拼盤同埋 scone with butter and jam。哇，好正啊！每樣嘢都好好食喎，黐線！佢啲點心有鹹有甜，全部都超好食。呢個蘑菇批係幾好食。而家嗰隻 Kim 佢就上山揾啲羊落嚟，跟住就趕佢哋入呢一個籠度。佢話佢可以趕到大概1000隻羊。因為趕咗入籠嘅4隻羊，個番就係3個鐘。咁睇完頭先牧羊犬表演之後呢，而家就可以坐翻船翻去 Queenstown 啦。終於等到11點停雨咯！佢停咗雨之後呢，後面係見到雪山藍天白雲，而家就正式出發去瓦納卡啦。到威去瓦納卡嗰陣咧，我哋會經過一個山路啦，好似9曲13彎嘅。呢個係可以望到山底嗰個 Queenstown 嗰個景啊！喺呢一個雪山有個碌啊，停低咗，超正啊！呢度好凍啊！上到嚟呢度係咪1000幾米呢一度？哇，好靚啊！好耐冇見過雪啦！哇！呢個就係瓦納卡嘅湖，呢個湖後面可以見到雪山，直至呢個地方咧就嗌咗個 fish and chips 20蚊一個。頭先天陰陰仲係見到唔係好清個湖，一陣食完咧走去河邊睇風景啦。終於等天晴少少啦，而家可以睇到成個湖，仲有好大太陽啊！而家係大概10度左右，但係其實係勁溫暖，係好舒服啊！而家。嚟到瓦納卡第2個住宿，呢度咧就係一個主人嘅後院嗰度咧，佢就安排咗有間咁樣嘅好似 mini house 咁嘅嘢。佢出面咧呢度有個私人浴缸，去呢度睇下。呢度首先
電視、暖氣、張床、小型廚房。廚房呢，其實佢都幾一應俱全，微波爐啦，有啲煎 pan 啦，電磁爐啦，廁所，跟住個沖涼嘅位，就會喺呢度 stay 2晚。呢度1晚嘅價錢呢係100幾蚊澳紙，即係500蚊港紙就有1晚，其實係幾平。因為其實紐西蘭嘅住宿我覺得係幾貴嘅，即係一個 hostel 大概係300幾蚊港紙一個床位啦，即係8個人一間房。但係呢，你想住好少少呢，佢可以有埋廁所，一個小型廚房咧，咁大概只係多1倍嘅價錢就可以住到呢啲。可以喺 Airbnb 個網站嗰度。媽媽餐喺超市買咗啲薯仔西蘭花。紐西蘭第3個朝頭早，而家喺 Wanaka Bay 就揾到一條好 easy 嘅 track， 就係呢個 Granville Bay Track。咁呢個就係喺海邊嘅附近嘅，咁就係可以喺沿住海邊嗰度行啦，跟住可以行到去第2個海灣咁樣，咁就來回係3個鐘，但係係輕鬆嗰隻嘅。咁而家就可以開始行啦，咁一路行咧就可以睇到啲海景，其實係幾正嘅。咁樣一路行一路睇風景，其實都幾凍，一路吹住海風咁，但係可以一路睇海邊嘅風景。佢呢個行山路咧係其實真係好輕鬆，係平路，好似散步咁樣。跟住可以而家睇到呢度仲係平路啦，跟住嗰度開始上去有少少斜，沿住山邊嘅小山丘一直咁樣行。輕鬆行咗半個鐘，行到一半啦。呢度有個觀景台，睇到成個海，好靚啊！呢度好靚啊！呢度沿途有好多兔仔窿，呢度真係好舒服啊，好似啲瑞士阿爾卑斯山，行行下可以睇草原啦，又可以睇海嘅風景。頭先行完嗰啲 track 咧，跟住咧可以沿路行第2邊咧，就可以行到嚟呢一個叫做好出名嘅 Wanaka Street。呢個行過嚟咧，大概係10幾分鐘嘅啫。如果唔想嘅話，可以揸車停喺嗰度，跟住就可以行過嚟呢個 tree 啦。其實呢個 tree 就係我覺得冇乜特別嘅，佢純粹喺水中心嗰度咧，自己生咗一棵樹出嚟嘅。跟住呢個位咧，後邊咧就見到雪山，其實個風景係真係幾靚。而家咧就去到我住嘅附近，我住喺呢個 Hawera Lake 嗰度。呢度咧就有另外一條 track 嘅，咁樣 Hawera River Track 4公里嘅啫，都係一啲 easy 嘅 track 嚟嘅。而家先發現咧，原來呢個有錢人屋企咧，即係面住呢個海嗰個景啦。原來咧呢度就係我想行嗰個 track。佢住喺呢一度啦，都幾方便啦，可以日日咧可以望住風景啦、雪山啦，仲可以行埋呢一個 track 喎。呢度原來一路行入嚟咧，其實原來一直都係有人住咁。呢度一笪都係屋啦，有個天然嘅湖景。呢度啲人真係好幸福啊！周圍都係可以有啲行山步道啦，可以放狗啦，仲可以心曠神怡。即係你喺屋企就可以望到呢一個咁靚嘅景咯。下就行咗落嚟呢個石灘，暫時我覺得紐西蘭真係好靚，每一個地方都有佢唔同嘅景，同埋佢呢啲湖呢真係好靚。佢紐西蘭係勁多呢啲咁靚嘅內陸湖。嚟咗呢一間 brewery 喺 Wanaka 都幾出名，嗌咗4隻嘅一個 tasting set， 咁就25蚊有4杯。頭先呢，佢就同我講有一個淺嘅味道開始飲嘢，都幾淡，佢有一股清新嗰種生果味，好似啲梨嘅味道。第2隻佢話有少少酸味嘅，佢個酸味後段嚟嘅，幾正。哇！呢個好甜，佢好似啲蜜桃味。呢個係佢推薦嘅一個嘅 IPA， 跟住呢一個咧就係最尾。佢推薦嗰個呢度啲 mango and sour 嗰個咧，哇，超 sour！下一站我就會揸5個鐘去冰川嗰度逗留咗3日。呢個咧係包括咗有個私人嘅後花園啊。去到冰川嗰度，我仲體驗咗坐直升機行冰川睇南冰，超天然藍色，好靚。然後我仲去咗南島最美嘅公路同埋呢個最大嘅內陸湖。